素欣呢個角色咧，其實點解會揾鐘雪瑩咧？咁我記得有一日鐘雪咧，佢 inbox 我啦喺社交媒體度，佢話好多謝我拍呢一個聾人嘅題材，因為我之前都有一啲消息即係傳咗出去話我會拍聾人嘅電影。因為我個性格咧就好八卦，同埋好中意祝福人嘅，我成日周圍祝福人嘅。跟住我嗰陣，原來我就 send 咗個信息俾導演，我就話恭喜你哋入咗創投啊！祝你哋成功啊！因為我而家學緊手語啊，我對手語文化好有興趣。見到有人拍呢個題材，我就好開心啦。既然你認識呢個題材，咁我覺得你對素欣呢個角色嘅了解可能已經有啲基礎喎。Quantitative finance and investment fact。我覺得呢個可唔可以話係聾人口音？因為對我嚟講，其實每個人講嘢嘅語氣腔調都唔同啦。就只係我選擇素欣係點，佢係一個小心翼翼嘅人，佢係一個高材生，口語佢已經掌握得好好啦。咁但係有幾多先至令到佢認為同佢所想係有落差，令到佢感覺到手語先係佢真正嘅領域咧？咁我取咗一個平衡去擺入而家素欣講嘢嘅流利程度或者嗰個語氣嗰度咯。手語特訓我哋前後練咗我諗1年幾啦，咁我兩位老師就係阿 Kim 同埋海鳥啦。我哋個要求就係佢嗰個手語嗰個表現要符合佢個角色設定咯，就係一個聾人家庭聾校長大嘅人，佢要練到嗰一個純熟嘅程度咯，無論係用字、grammar、表情。呢個樣都係衰啲啦，會伸脷。平時你完咗未係就咁完，係啦，伸脷嘅。正喎！於1月9號至到5月25號完成地獄手語班，大約90小時。90小時嘅係好誇張。佢哋好用心，佢真係好用心，提我啲手指要分得開啲啊！比起演唔演得好個戲，我覺得最重要嘅事情係我對唔對得住呢個角色，我對唔對得住聾人朋友們。大家記住。拍一個聾人為題嘅電影，聾人嘅角色咧，最理想嘅狀態咧就係揾翻聾人去演出嘅。我喺 research 嘅過程之中，我認識咗 Marco 啦，佢係一個聾人。我覺得我自己係講到同埋打到手語嘅聾人咯。突破聽障界限，請支持人工耳蝸。我自己就係帶助聽器嘅，咁Alan 就帶人工耳蝸。佢係一個素人，佢冇乜演出嘅經驗，但係我覺得佢嘅外形啊，佢自己嘅性格啊，佢嘅手語同口語嘅能力啊，都比較接近 Alan 呢個角色。其實喺拍之前咧，黃導演佢就特登帶咗我去上阿晶卡，教咗我好多點樣去為角色準備啦，點樣去處理佢入面個情緒啊，點樣去寫劇本功課啦。我覺得 Marco 咧係越拍越好嘅，越拍越入嘅。Marco 一開始佢好緊張啦，因為佢成日都覺得自己冇做過戲，咁喺現場都係嘅。可能一 roll 佢就會緊張，但係只要你唔同佢講係 roll 緊，佢就會做得好好。之前嘅話，我有同鐘雪亦都有溝通過，我係想做到呢個係一個3個人嘅戲，唔希望因為 Marco 經驗淺而凹咗落去。我哋喺事前會同佢混熟啊，希望令3個人嘅 energy 係可以升得到，然後似係一體嘅，令到呢個係一個3人一齊發光嘅一件事。何妨承受半生開始，何妨鬆手